各位街坊，好耐冇見啦！今日咧嚟到我哋中山三鄉，係一個非常之筍嘅樓盤啦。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可以見到我哋依家咧所有嘅樓棟都係已經起好晒啦，一共係6棟嘅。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唔算好大，但係佢個戶型好靚仔嘅，有89方嘅3房2廳2廁，亦都有95方嘅3房2廳2廁，總共係2個戶型嘅。咁我哋依家喺小區嘅位置可以見到我哋小區嘅綠化咧完全做好晒噶啦，全部都係現樓，即買即收樓嘅。咁我後邊呢度咧就係一個游泳池嘅位置啦。咁再往前行多20零米咧，就有一個兒童嘅遊樂場嘅。咁屋苑，咁我哋依家即刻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好嘅，依家我哋嚟睇下95平方嘅3房2廳2廁單位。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單位啦。左邊呢度咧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廳非常之開闊。咁右邊度咧可以做翻我哋嘅餐廳位置。咁我哋廚房咧係喺入門口嘅右手邊嘅。咁呢度係有個1字形嘅大廚房啦。光線非常之好嘅，即係喺呢度煮嘢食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跟住睇下呢邊，呢邊咧我哋依家所見即所得，呢啲全部係都係做埋俾你。陽台呢度亦都係非常之開闊嘅。咁我哋再睇下呢邊，呢邊咧右手邊有第一間房，可以做翻我哋嘅長輩房啊或者客房，望山景嘅，非常之靚。咁啊對面咧就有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嘅位置啦。呢啲淋浴啊，各方面嘅配套都係非常之靚，一樣係明廁嚟嘅，採光啊非常之好。我哋再睇翻我哋嘅第2間房啦，咁呢間房咧亦都係望住我哋山景嘅，可以做翻兒童房啦，比較溫馨嘅。咁我哋主人房係套間嚟嘅，咁入到嚟睇下我哋主人房，非常之開闊，可以做到3邊落床係冇問題嘅，而且都係即係我哋呢啲望到啲景色啊，因為周邊都係青山環繞，非常之唔錯。咁呢個套間嘅洗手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啦。咁裏面啲淋浴空間啊，亦都係明廁嚟嘅。咁廁所又唔會滋生細菌，非常之靚。咁我哋依家呢啲精裝單位，所見即所得，而且係現樓現值，即買即收樓啊。咁依家咧單價都係7000幾8000蚊都唔使，1平方就可以買到啦。咁我哋跟住再睇下其他戶型啦。我哋依家就嚟睇下89方嘅3房2廳2廁。呢個戶型咧非常靚，其實同我哋95方嗰邊係完全一樣嘅。咁呢個一樣係3.4米嘅一個獨立嘅大廳啦。呢個餐廳位置。咁我哋廚房咧，廚房就同嗰個有啲唔同啦，因為我哋呢個廚房咧就係都係1字形，但係咧側面仲有一個細嘅一個陽台啦，可以擺洗衣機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嘅唔好睇嘅細，但係一樣好睇。呢邊嘅大陽台咧，望住我哋嘅山景非常之靚嘅。咁好多人都話買呢啲戶型可以呼吸下新鮮空氣，成個人都精神晒。咁我哋再入嚟睇下裏面嘅內容。我哋右手邊有一間房，可以做翻長輩房。洗手間呢度一樣係明廁比較大嘅，好視野。我哋呢個第2間房可以做翻兒童房咧。呢啲戶型嘅比較方正嘅，擺床啊或者擺啲嘢方便。咁我哋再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嘅套間，都係好闊落啦，可以擺個1.5米或者1.8米嘅大床，做到3邊落床。咁床尾嘅位置啊，做翻個梳妝台。咁呢邊咧又可以，哇！呢個沖涼房都係好得嘅，唔錯唔錯。咁我都比較中意呢啲戶型嘅，有2個廁所，平時咁刷牙洗面啊，朝頭早嘅時候大家唔使爭呢種，比較適合3口之家咧。而且依家總價都唔係好貴，咁都係7000幾蚊包埋精裝啦。各位街坊想了解更多咧，記得做WhatsApp我，讓我出嚟睇樓啦。